喺我隔離咧就有星級髮型總監阿 Sue， 都有我哋今日嘅個案啊 Desmond 喺度嘅。中長型嘅頭髮，我就咁睇咧，好似有少少乾身咁。先睇睇先。哇，好 close up 啊！ close，又好似幾有諗咁樣。咁其實咧頭皮咧係最容易會出油嘅地方啦。其實呢個毛囊咧係唔錯嘅，佢有3條頭髮，你會發現有啲幼身啲，同埋咧毛囊裡面嘅頭髮數量會少咗。呢個咧可能係佢嘅衰退期或者係終止期。記住清潔係最重要嘅，咁所以用啱洗頭水，譬如好似天康髮今次嘅洗頭水咧，佢可以幫你做到抗衰老，去令到咧所有嘅毛囊咧都能夠咧徹底咁嘅清潔。頭皮亦都有佢哋個 cycle 啊，係咪？但係咧頭皮咧如果過多咧就會好似而家呢個咁啦。好 close up 啊！哇，真係早晨啊，真係咩都醒晒啊，真係。你唔使怕醜啊，你成日我都有㗎，搽咁多係咪髮泥 hairspray 啊，你睇住啊。其實咧天康髮洗頭水就可以咧平衡到頭皮嘅微生態，令到個頭皮咧可以咧徹底咁去減散咗嚟好多呢啲咁樣嘅頭皮屑。坊間好多洗頭水咧，其實咧就係冇去將呢個問題去解決。好啦，咁所以嚟緊咧就會用10幾日天康髮嘅產品啊，好似阿 Sue 頭先咁樣講啦，佢入邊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嘅，唔單止將好嘅菌啦，亦都有啲壞嘅菌啦，做一個好嘅平衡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幫你嘅頭髮保濕，令到你嘅頭皮咧有個屏幕啊。究竟10幾日之後，你嘅頭皮狀況會點？10幾日之後係點樣咧？哇，進步咗喎！你個 record 咧，我哋係會見到你有好多好大塊好厚嘅頭皮積住咗喺個毛囊嗰度。不如你分享下呢10幾日你用成點啊？有好大嘅分別啦，因為我頭髮都相對即係比較多同埋厚。以前用完嘅洗頭水都覺得係唔夠乾淨，半日度都會出翻油咯。咁但係 keep 住用呢個洗頭水用咗一排啦，咁其實都係隔一日洗一次頭啦，比較難。係清爽過以前咯，多過半日，我個頭都唔係覺得係特別笠，翻工着得多比較係深色衫。咁咧頭皮嗰方面就會好明顯。咁我用完呢排之後，啲同事同我講翻，佢都話我係少咗少少嗰啲嘅頭皮，咁我就冇咁尷尬咯呢排。暫時咁樣睇咧，真係幾有唔同喎。Sue 可唔可以咁講啊？係啊，因為天康髮嘅洗頭水，佢當中嘅成分咧係有益生菌、益生元同埋富士蘋果幹細胞呢啲成分入面，可以幫到我哋抗敏止痕，改善頭皮嘅問題。係啊，係啊，你睇呢啲位明顯好咗好多。當佢改善咗之後咧，我相信咧呢個係好嘅開始。Desmond，你記住俾心機繼續用。